我大概用40分鐘到啦，大概1個半鐘，大概1個鐘，40分鐘，35分鐘，都係半個鐘咯。大概2個鐘咯。冇乜練過，想練就練一下。當我有啲氣餒或者有啲攰嘅時候，佢會鼓勵我，譬如請你食粒糖啊。會練完跟住就加個 tick，之後儲夠幾多個就有啲獎勵，俾啲獎勵我哋，例如食下零食，俾我哋玩手機。可能會俾啲嘢食我，叫我去練樂器咯。佢唔使氹嘅，我自己練半個鐘咯。都係我自己想要練嘅時候就練㗎啦。我自己有時間會練下。唔想辜負佢哋，有時候我會自己練習樂器咯。哇 Warren 啊，原來都有好多小朋友咧係自發性練琴，係因為中意音樂所以先練琴㗎喎。哇！我都有啲 surprise 喎，因為我通常見嗰啲學生咧，唔係要氹咧，就係要鬧嘅。睇到啲正面真係想學琴嘅 MCF 嘅小朋友咧，真係非常之值得讚啊！咁我想問下咧，你細個嘅時候咧，你中唔中意練琴㗎？我就唔可以講話中意嘅，係點樣嘅咧？我係鬧嗰種啦，即係我個老師好惡嘅，即係打斷指揮棒嘅，即係你彈得唔好嘅咧，咁啊而家唔可以㗎，而家唔可以。體罰係唔得㗎。但係我真係屬於打嗰啲出嚟嘅，因為細個個日男仔尤其是咧想去踢波啊，咪有同學去踢波或者打機啊，而家就真係手機啦，機不離手，咁啊個個都係想咁樣㗎啦，即係你叫佢哇要練啲好耐。即係可能要練幾個月先至彈到一首歌，有啲即係有啲滿足感咧。同你打機話打2鋪就喂有滿足感㗎啦嘛。咁嗰樣嘢係難嘅。咁所以咧咁其實都係獎同埋罰嘅啫。係。咁我想問咧，你覺得練琴係咪真係坐喺度練2個鐘頭係最好咧？有研究話咧，其實真係唔可以多過2個鐘嘅，因為咧其實2個鐘其實對小朋友嚟講係好長㗎啦。其實我啲細個嗰啲咧。佢就算每日，如果做到佢每日咧15分鐘開始起跳，養成一個習慣，先至慢慢加長。其實咧係要好練琴要有辦法，要好集中精神。其實係一個解難嘅過程嚟嘅，就唔係彈響咗佢就算㗎啦。好多都係為咗交功課俾爹哋媽咪咧，等佢聽到聲啊，求其由頭到尾彈。其實佢將錯嘅嘢不停咁 repeat 咧，仲衰過佢冇練啊！咁啊，我諗起我以前細個練琴。係喎，你10歲先學，應該唔係俾人逼㗎啦。啊，唔係俾人逼，當然我係非常珍惜啦。不過我好特別嘅，我諗你而家都未必睇得出咧。其實我細個係有口吃嘅。喂，唔似喎，真係係講唔到嘢，基本上係選擇唔講嘢咯。咁所以嗰陣時就比較遲學琴啦，因為屋企嘅環境啦。但係當一學咗琴之後咧，就發覺咧，哇！我好似開咗道門咧，終於俾我唞氣啊，同埋可以俾我抒發到我自己情緒。咁所以嗰陣時咧係都唔使點樣逼嘅，基本上係自己就走上去個琴度，就中意想彈就彈。但係咧就調翻轉，就係我想練琴嘅時候咧，屋企係俾唔到我練琴，因為咧我哋嗰陣時就住公屋啦，我個鋼琴隔離咧就係電視機嚟嘅，所以我一定要等到咧屋企人係唔使睇電視嘅時候，我先至可以開住個琴練咯。有陣時佢哋想睇電視，但係我又想練嘅時候，我就唯有就係只能夠喺個琴面嗰度喐㗎咋。所以其實我都真係好睇到，我哋喺街頭訪問完之後咧，其實係珍惜嗰2個字，即係小朋友去珍惜有得學音樂嘅機會，其實真係唔係必然。雖然香港咧真係啲家長同埋呢個嗰個氣氛咧就好似必然有得學，必然要練琴，但係原來唔係嘅。我細個嗰陣時咧覺得好似還債咁，每日起身琴日練咗1個鐘，今日又再練1個鐘，好似啲債又嚟啦。咁到大個咗之後咧，就真係珍惜。我覺得咦，原來真係唔係必然。而家係中意練琴。所以我哋都好希望家長可以睇到我呢個節目咧，有個啟發。如果我哋能夠可以將係學音樂係為之一個終身嘅伴侶，同埋係一個好嘅朋友陪住你小朋友一齊成長。Warren 啊，咁咧我哋嗰陣時係 APA 咧，見到你哋咧，即係全部都好乖咧，排晒隊啊，book 房啊，練琴啊，咁樣坐喺樓梯度啊咁。你係咪應該係練琴最多嘅小朋友嚟？你認錯人啦嗰陣時，絕對唔會係我。我應該係練得都差唔多係最少嗰個嚟嘅。咁誒，因為神童啊嘛，唔使練啊嘛。唔可以咁講。不過咧，我係知邊個最勤力喎。即係起碼我同我同期嘅時候，嗰個同學啦，個媽咪咧，永遠都係排第一去 book 房俾佢練琴嘅。放學練到演藝閂門嘅，嗰個就係李嘉玲小姐啦。Colin 啊，真係非佢莫屬啊！我哋一定要請佢上嚟。係啊，我哋揾一集要同佢傾下偈先。歡迎嚟到音樂富翁，祝曉芹同學，你準備好未啊？準備好。好，
呢一個係10蚊雞嘅題目，有啲咩嘅方法可以令到你練多啲琴呢？ A 計無數 ，B 零食 ，C 家長嘅愛，或者係 D 手機。好，請作答。我會揀 D 手機。點解呢？因為手機可以令我會有一個動力去練多啲琴。可能平時淨係練半個鐘、1個鐘，手機有手機嘅話，可能練多半個鐘咁樣。咁如果真係呢個世界係冇手機嘅，亦都冇手機呢個選項嘅，咁你係咪就唔練琴呢？唔係，因為我覺得練琴係可以增進自己嘅知識，可以令我嘅見識廣闊一啲係。係咁犀利。咁其實你中唔中意學音樂㗎？中意。多謝晒你。Hello， 鐘宇橋，準備好未啊？準備好。呢條問題係10蚊雞嘅問題。請問有咩方法可以令到你練琴呢？我嘅答案係 C 家長嘅愛，因為有時候我喺屋企練琴，我父母都會聽到我拉琴，有時候佢哋都會讚我拉得好聽。喺佢哋生日嗰陣時，我都會拉生日歌俾佢哋聽，咁就令我好有滿足感。所以我嘅答案係 C 家長嘅愛。真係好好啊！有家長喺度陪伴練琴係當然非常之好啦。但係喺一個嘅鋼琴教師嘅角度嚟睇嘅話，到底係咪又係咁樣樣呢？點樣樣可以令到佢嘅學生可以練多啲琴呢？我今日請到我嘅老師，我而家好緊張，佢竟然肯過嚟接受我嘅訪問啊 ，Warren。係，所以我要坐喺你哋兩個中間係咪？唔知以前有啲咩嚇過節啊？係，所以我咧首先我相信冇嘅，老師可嚇。一陣先知，一陣先知。我而家訪問下你先啦。好。你第一次見到阿 Miss Lu 嘅時候，你有咩印象嘅咧？我非常深刻印象，就係點解會嚟咗個少女嘅？點解個少女會嚟到嚟？係竟然佢係我演藝學院嘅老師嚟嘅，係冇可能着住一條黑色嘅連身裙，就好開心咁樣咧扭下擰下咁樣就入咗嚟，就話俾我聽：Hi，我就係 Eva 啦，我真係我嘅老師啦。我當其時係覺得吓，咁後生，但係原來佢已經係一個媽咪嚟嘅，已經有2個小朋友啦。咁係啦，呢個就係我第一個印象。你又記唔記得咧？我記得嘅。因為咧，Monique 係我喺演藝學院第一個major， 即係主修嘅學生第一個。我都記得好清楚。Monique 第一次見面就話俾我聽，其實佢唔知13、14歲已經係老師嚟㗎啦。哇！你咁早出嚟做㗎？冇辦法要交學費㗎嘛，嗰陣時係啊，都未有呢個8級就已經走去教琴。係啦。咁佢細個咧，其實咧，我最想知嘅，因為個個細個阿媽都係逼練琴啊嘛，佢使唔使唔逼嘅咧？呢位咁有創意嘅藝術家咧，就唔係一般學生咁，你想逼佢就逼到嘅。嗰個創意呢2隻字咧，可圈可點喎。佢喺啲咩方面有創意咧？肯定咧，佢就真係因為真係對音樂有興趣嘅，就唔係好似有時我哋成日遇到啲學生目標只係做到啲成績啊，或者係咯要達到一個級數啊。係啦，咁佢就絕對唔係嘅，佢係自然地即係對音樂有個興趣同熱誠啊咁。咁我知道咧，老師啊，而家咧你個孫咧係有 Warren 個學生喎，哇！咁而家你又做咗佢個老師咯喎，我想問下咧，我自己都好難教我個仔啦，你教唔教你個仔？我教唔到。係啦，你點樣又可以咁樣教你個孫去學琴同埋學音樂嘅咧？呢樣嘢點樣做到嘅咧？其實咧，我就唔係佢老師，我冇教佢，佢亦都冇人教佢。咁就好細個嘅時候，可能另一位學生教咗一陣，咁佢識睇譜、識睇拍子，佢識耳仔、識聽，明白音樂系統。咁佢有時喜歡彈下咁。我想問咧，佢會唔會話調翻轉啦？你會要佢考幾多級？定係佢自己見到啲同學仔，哇，都已經8級咯喎，我都想考8級。有冇呢啲咁樣嘅對話嘅？你哋？我冇，我自己冇，但係佢父母可能係咪啊？即係都會想佢考個級數少少啦，少少，即係唔會話好誇張話要1年班考8級。冇，係。你有冇試過一次話，喂，你仲未練琴喎？講老實話咧，就係
好少練嘅。係。不過都知佢嘅其實，係但係佢真係好有天分。係佢其實係有啲興趣，同埋有少少能力，係啊所以就喺一個我哋冇要求嗰個要達到咩標準之下咧，佢真係享受欣賞音樂嘅，我覺得呢個最好。係。咁我想問下老師啊，你都教咗咁多學生啦，或者你哋兩位都可以分享下點樣可以令到學生練琴咧？咁我就係逼出嚟嘅咯，即係打嘅真係，以前打嘅係啊，不過而家唔得㗎啦，而家唔得㗎啦。好彩我老師冇話要打我啫。係啦，真係你又有啲咩辦法可以令到有啲唔練琴嘅學生嗱？而家唔打得啦，而家都其實不外乎係即係要扮得惡啲啦，或者有時氹下咯。係啦，係啦，獎同罰嘅啫。咁啊，譬如有啲學生佢又唔練琴，但係佢阿媽又會走去話啊，點解你可唔可以令到我個仔女練多啲琴啊？老師，咁你又點樣同啲阿媽講咧？咁我都係講老實嘅説話，即是話，如果佢哋肯練多啲咧，咁佢哋做到嘅即係做到嗰啲音樂嗰個水平一定更高咯。咁同你係只有咁樣，對我嚟講就係啊，講真話咯，係啊，因為其實真係呢樣嘢唔係真係所有責任喺晒個老師度咯，我自己覺得都，因為你小朋友練琴都可能係，哇佢可能學咗好多樣嘢，佢想練琴都冇時間練，即係我覺得而家好大部分而家就係咁樣，嚇啲小朋友學太多嘢，所以每樣嘢都係好辛苦咁樣逼出嚟，咁其實大家可以諗下係咪我哋想見到呢一個咁樣嘅事情咧？係啊。學音樂係講呢個內在動機啦，其實最尾可以令到自己想練琴咧，都係個內在動機。係啊，絕對呢個音樂係要你欣賞，係因為係啊，就係明白就唔係一定話練到乜嘢出嚟嘅，其實。我都好記得嗰陣時喺演藝學院，我哋4年咧跟老師一齊咧，我每一堂都好享受，因為其實我哋根本已經好似朋友咁樣樣，我都好享受我哋一齊去點樣去聽首音樂，點樣去欣賞音樂啦。咁所以今日咧，我非常多謝老師，你咁忙你都可以抽空嚟接受我哋嘅訪問咯，多謝晒。多謝。Hello，介紹下自己啊。我係楊永晴，學小提琴同埋喺 MCF 已經6年啦。我係歐子晴，我拉嘅係小提琴，我喺音樂兒童基金會已經10年。哇，10年啦，眨下眼。子晴啊，你記唔記得初咧，我哋係冇樂器俾你帶翻屋企噶嘛？因為我哋嗰陣時地方又少啦，唔夠樂器分啦。咁後尾終於你有個樂器可以帶翻屋企嘅時候，你個心情係點㗎？好激動同埋好開心啦，因為細個睇電視節目嘅時候咧，就成日見到有啲小提琴家喺度玩小提琴好勁啦，咁就立志要成為一個好似佢哋咁勁嘅人。我想問下咧，永晴啊，你要唔要人逼你去練琴嘅咧？我嘅話就唔使咯，我覺得樂器係一件好令人快樂嘅事情。如果一俾人逼嘅話，就好似變咗一個責任或者任務。但其實呢個本身係你自己想做嘅事，而唔係人哋逼你做噶嘛。咁啊，子晴，我想問下咧，如果你從來冇學過音樂嘅，你估你而家會係點㗎？我就會覺得我嘅生活會好平淡啦，好無聊啦，因為我壓力大嘅時候咧，就會去聽下 classical music， 咁就可以令我放鬆一下啦。同埋我亦都好珍惜呢個機會啦。如果冇音樂陪伴住我嘅話，我相信我嘅心理狀況可能都會因為讀書啊而受影響嘅。哦，真係太好啦咁。如果你對以上嘅節目內容咧有任何嘅意見，或者有任何嘢想同我哋分享嘅話咧，好歡迎大家可以嚟到下面嘅呢個網址同我哋一齊分享啊。咁另外啦，最後啦，我哋記住咯，我哋一定要去 like、subscribe 同埋撳下呢個鐘仔啊！我有一個10分鐘嘅練琴法，希望可以同家長分享一下嘅。首先，家長喺呢10分鐘裏面咧係唔可以攞手機入去嘅，咁就陪住小朋友一齊練琴啦。我建議咧就係喺食飯之前嘅10分鐘，或者食晚飯之後嘅10分鐘，當小朋友打開個樂器或者打開個琴蓋嘅時候就開始計啦。咁到10分鐘咧，個計時器會響起咧，就所有嘅樂器都可以收翻埋。嗱，小朋友開頭咧可能會覺得好唔習慣，覺得呢10分鐘好長，但係咧家長一定要堅持，每一日都要做呢一樣嘢。過咗1個月之後，你可以同小朋友講，你覺得呢10分鐘點啊？不如我哋加多5分鐘啊！於是乎，你就可以每一次想加嘅時候，就用5分鐘去做一個單位，慢慢咁樣5分鐘加落去嘅時候，小朋友就會覺得呢個計時器已經唔存在，因為佢已經覺得練琴已經係成為一個習慣。